Hello，大家好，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y。好啊，喂，今日講下小米喎，小米、白米食呢啲係咪？咁其實小米可唔可以代替飯咧？咁對於啲糖尿病又會唔會好啲咧？係咪定唔好咧？咁早幾年啦，美國都有啲綜合研究講過喎，咁睇下啲都幾多喎嚇，都成千個糖尿病嘅患者嘅研究喎。咁綜合咧結果都幾好喎，係咪咧？咁今次嗰個研究咧就大概分析咗人哋65份嘅研究啦，咁加埋都有成1000個糖尿病嘅患者喺入面嘅。咁佢有啲咧就係研究佢哋個升糖指數嘅結果啦，有啲就係睇下佢哋個空腹餐後血糖嘅水平啦、胰島素個指數啦，係啦。咁集中講緊小米啊嚇，咁呢個研究結果都唔錯喎，就發現小米咧其實個升糖指數平均都係52.7度。咁比起一般嘅白米啦，高過70㗎啦，71至72咁樣啦，或者一啲精煉過嘅小麥咧都有74嘅，咁就相對地比較低一啲啦。咁而有一啲品種嘅小米咧，佢可能個升糖指數會高啲，但係介乎都係55至到69咁樣啫，咁都屬於其實我哋成日講嘅中至低 GI 嗰個水平嘅。咁糖尿病患者都知道啦，其實佢哋不嬲都要即係我哋建議佢哋揀一啲低 GI 嘅食物啊，或者揀一啲高纖維嘅食物啊。咁今次嘅研究咧就見到對糖尿病患者嚟講咧，如果長期進食小米咧，其實可以好明顯降低佢哋個空腹同埋餐後個血糖水平12至到15%嘅。咁如果你只不過係少少踩界前期或者係啱6點幾咁樣，咁如果你話降10零個%，其實已經我哋叫翻去正常水平噶咯喎。咁而對於一啲即係糖尿病前期嘅患者咧，如果長期食嗰個小米嘅話咧，佢哋個 HbA1c 咧直情可以由6.6降到去5.6，咁5.6其實已經算係我哋叫做正常啦，即係如果你年紀大啲，直情好靚嘅數字嚟㗎啦，咁都叫做回復翻去即係冇糖尿病嘅狀態啦，咁就發現其實小米如果你代替煮食，好似都有一個唔錯嘅效果。OK， 頭先 Chris 提到 HbA1c 咁都有抽血啦、驗血嘅，睇翻過去3個月嘅平均血糖嘅指數啦嚇，咁有一個都幾即係睇佢平均3個月喎，咁都知道乖唔乖㗎啦，其實都係嘛？OK， 咁又如果我哋睇下，如果煎炒煮炸邊個模式會唔會都有影響到咧嚇？平時我哋之前有幾集講過 GI 咧，都會知道其實食物唔同嘅狀態啦，即係可能佢係譬如薯仔，佢薯蓉入面一條條嘅一塊塊嘅，咁其實個 GI 都會有唔同。咁今次研究人員咧都發現咗，即使咧我哋用唔同嘅方法啦，可能係煮，可能係焗，可能係蒸，咁其實咧小米呢個升糖指數都比白飯啦、小麥同埋粟米都仲要低嘅。咁所以其實真係比較適合我哋亞洲人煮食方法，一樣都可以做到咯。咁而大概半杯煮熟嘅小米嘅營養價值咧，就大概104個卡路里啦，都有3 gram 嘅蛋白質，其實算係唔錯，都有半隻雞蛋嘅蛋白質。咁就大概20 gram 到嘅碳水化合物，都有1 gram 嘅纖維，咁係冇麩質㗎喎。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啲即係麩質敏感或者本身有 IBD 或者唔係咁受得麩質嘅話咧，小米其實都好適合你去食用咯。OK，咁除咗小米之外咧，可以有呢個穩定血糖嘅幫助咧。咁其他都會喎，譬如藜麥燕麥呢都有呢個咁嘅功能啦嚇。咁當然比起白米咁就會或者糙米咧，其實蛋白質都仲會再高啲嘅喎。咁所以纖維又好啲啦，係嘛？咁升糖指數又低啦，咁都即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喎。咁個問題就係嚟啦。喂，我啲人係中意食米㗎嘛，係咪亞洲人？咁代替佢得唔得㗎？可唔可以撈埋兩樣嘢一齊撈埋食咧？其實係可以嘅，咁甚至乎有啲可能西式啲嘅做法咧，就會係即係我哋叫 couscous salad 啦，咁入面可能有啲番茄仔青瓜仔咁有少少提子乾咁其實加埋做沙律都唔錯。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凍食，我中意熱食嘅，咁其實你可能一開頭咪兩溝住先咯，慢慢將個比例調高啲，咁等你適應咗，你可以將小米嗰個比例調翻高啲，咁白飯個份量慢慢減少，咁你去逐步適應，咁屋企人亦都可能會接受程度高啲咯。OK， 好啊，喂，大家試下呢個小米一個幾好嘅
代替白米嘅模式啊，對於血糖穩定嗰個幫助，好冇 ？OK， 記住 share 啦、like 啦、subscribe 喺下邊留言啦，睇有啲咩問題啊，想知道有關營養嘅嘢，我哋都試下解答啦，或者我哋如果多人問嘅，咁我希望拍條片啦，詳細啲去講，好嘛？OK，拜拜。